尋日睇完咗《俾阿嫲的情書》，同大家分享5段被導演刪咗嘅橋段。呢個重頭戲嘅第一段係南枝嘅絕筆信。南枝預知自己即將徹底失憶，趁住最後一絲清醒，寫低一封絕筆信俾淑柔。信嘅最後一句寫到：西出陽關無故人。自從收唔到你嘅信，呢個世界上再都冇我嘅故人。原本片尾係用南枝嘅聲音全程讀完呢封信，但試影嘅時候，全場觀眾喊到失控，導演於心不忍，最終刪咗。直到而家，導演自己都冇辦法完整讀完呢一封深情嘅信。第二段，一粒潮汕橄欖嘅執念，公映版只係得最後淑柔遞俾南枝一粒橄欖嘅呢個特寫，但係完全剪晒前因後果。其實淑柔屋企係有種橄欖樹嘅，佢當時同木生講咗，等佢喺南洋返嚟一定摘橄欖俾佢食。呢粒橄欖早已經唔係普通嘅果實，係一輩子都放唔低嘅牽掛同守候。第三段，木棉花定情。木生同淑柔嘅定情信物係一朵木棉花。當年伯公廟前木棉盛放，兩人相遇，執起落花私定終身。後嚟木生去咗南洋，將呢一朵曬乾嘅木棉花珍藏喺木盒裏面，一藏就幾十年。淑柔曾經寫信叫佢喺外地太過孤單，遇到合適嘅人就再娶。木生即刻回信表態：我心只有一顆，一心不能二用。第四段亦都係全數刪減咗嘅潮劇戲中戲。南枝唔捨得使錢，但係佢好捨得去睇潮劇，因為佢覺得戲入邊嘅主角非常之似淑柔。身居鄉土大院，心入邊一直向往遠方天地。佢經常寫信同淑柔分享，記錄兩個人跨越山海嘅知己情。第五段亦都係導演好唔捨得刪減嘅橋頭轉身片段。南枝當時帶住木生嘅靈牌，仲有仔仔返到潮汕，原本諗住將呢啲真相話俾淑柔聽，但行到木板橋邊，聽到鄰居恭賀淑柔，話佢細仔準備結婚啦。見到淑柔人生最圓滿、最開心嘅一刻，南枝徹底止步。佢實在唔忍心喺人最痛苦嘅時候擊碎佢一輩子嘅等待。最後南枝冇上前，靜靜轉身離開，獨自返回南洋，將所有嘅悲痛同責任一個人承擔晒。真正嘅痛唔需要大叫大喊，中國人嘅心情係沉默體諒，亦係成全放手。成部電影靠6個字撐起：做人一定要有情義。呢部戲講嘅係潮汕人落南洋真實歲月。舊時無數潮汕人坐紅頭船離鄉，一別往往就係終身。一封封橋批係家書，係血汗，係離鄉人擇定故土嘅唯一牽掛。被剪咗嘅戲份雖然冇得再見，但正正係呢份留白，令成部戲更加厚重，更加動人。最好嘅從唔係刻意煽情，係刻喺潮汕人骨入面跨越山海嘅情義同家國情懷。記得點讚關注哦！